通常就做完啦，好嘅，係咁。唔係我見到星期一7點鐘跟住喺晒度，跟住之後高拉就搞，仲出唔出？7點鐘搞到9點鐘就跟住就咩爆撈out，跟住之後就收工咗啦。除衫咪啦。偷睇到你講嘅嘢啦，呢個好驚啊！嗰個交咗話真係咯，係因為好多支啊買咗喺個 share point 度噶嘛，咁跟住咪喺 share point 度 check 晒所有嘢冇事啦，跟住先應該都係嘅。整完之後邊都會有我啦。但係你係美國嘅嘢嘛？我都知道係乜嘢。之後我哋嘅啲人做咧，如果佢哋喺中環西環咯，但係都係一係嘅啫。多數係朝頭早，唔係朝頭早如果係 West 嗰啲，即係你係嗰個年代啊，即係好大嘅嘢，有咩分配㗎？成日大概啦，係咁樣有但係如果東岸就東岸就早啲，如果東岸就我哋9點鐘，我哋即係有8點鐘。但係 weekend 就即係 weekend 佢哋啲波會大啲嘅，即係平日咧佢哋係打夜晚波嘅 ，weekend 佢哋有陣時打佢嗰邊晏晝4點波咧，咁就會我哋早啲，即係有陣時嗰陣時我哋係可能朝頭早6、7點打嘅，但係嗰啲即係 weekend 都會嘅，即係有機會落嘅生日少做咯。你擺個波佢都會仲係9點，即係9點至12點到啦，波。禮拜日有機會早啲。我之前有啲卡嘅，而家冇卡咗，我睇前有啲發仔呢一啲有嘅波都會所以之前嗰邊好咯。但不過
發 ESPN 佢話你嗰個一個你呢個就你呢 class 嗰陣時就可以即係因為佢嗰陣時四嘅一段。好啊，我哋屌湊咁高嘅，我哋入邊㗎嘛。我都等緊但係我睇波嘅。邊日？係啊，朝頭早帶佢仔踢波，Open 啊，個community centre 之後冇啊，唔係太空佢唔想，佢唔入，係要嗰啲壓力先得。所以咧4打2。啊！哇！黐線喎！買個可樂咧都要。係啊係啊。買個乳酪。士多啤梨啲乳酪。即一樽咁樣啦，好似300ml啦。黐線啊！5蚊定6蚊冇？冇喎。你揾笨嘢搭咗個觀光巴士，推咗佢收你15蚊澳幣。嚟你屋企翻屋企，有冇收你15蚊？4個都係得。哎呀，真係！過嚟啦！係，得咧。哇！哎呀！我以為特登踩爆咗佢。冇有。
好喐，哎呀唔好意思。又要壓力嘅佢。1分鐘，打一劑啊！好，10秒。
之前嘅 Brooks 嘅，跟住 Brooks 爛咗之後，我覺得着咗其實即係好多人講得，但係我又冇乜人。不過我條 Brooks 已經係我諗4年前嘅 model 啊，都仲未係啲好厚底嘅先，都 OK 嘅都。呢度就唔得啦，呢度有。唔係安士，呢個跑㗎嘛？跑山有嘅，係嗰啲行山去，唔係我本身係好難嘅，好難，好似 con 我諗夠埋嗰大都要有間先賣啲咩跑步行山嗰啲㗎嘛，跟住佢大好睇。其實香港係買一條呢個係啊，日本仔，但係佢就應該越買越少。都係大陸嗰啲 agent 咯，跟住因為我人去大陸啲牌子，大陸 S 大陸啊！我想問 S， 我想問 S 都 OK。我睇中咗，我見到咧，我中意嗰隻款咧，有一間 online 嘅鋪頭賣得，我睇好似200包，好似又係嗰啲咩 Super Glass、Nano Glass 嗰啲啊，嗰啲好似嗰啲。我之前睇嗰啲嘢，其他都我試唔啱嘅話，翻香港買多乜湯，多乜湯得㗎，多得，啲靚仔係咁跑嘅，係咯，下跑㗎大佬，買唔買嚟都係咁㗎呢度又話真係好行得。乜嘢啊？佢有服務咋，就㗎咋，你諗乜嘢啊？呢度嗰啲咩？賣鞋㗎嘛，有一個牌子，我哋成個福都冇人講過，美津濃。其實好多年前我係着美津濃嘅。大佬啊，而家考埋出去，除咗識真係考真係，而家要認型㗎嘛。所以我就係問你會中意係咪咧？即係後半段係 OK， 後半段係擺下咪鬆動。因為即係前邊係知道㗎，知道但係你前邊就真係因為真係着足爆嘅。我未試過。你冇我報咗係啦，應該唔過。搞家試下先。OK 嘅。真係點啊？唔係你開頭係1年90K 吧，10K 咁啊嘛。我而家即刻突然間
攰嘅，但係好辛苦。打咩打到12嘛，直接幫下你啦，直接幫下你。翻唔上晒12嘛？唔啦，呢日又打細波嚟嘅，又要細波。踢波唔係，就邊度冬天喎？踢波唔係英卡波嚟嘅，有得抄嗰啲咧，有啱到我出街玩。真唔係啊！頭先漏咗啲咩玩漏咗？咁樣先唔會俾人懷疑啊嘛！識玩啦，叻仔，7點再收水果啦！起身啦！咁開工啦！你係咁啊？啲濕水喎，你有我拉風喎，有做埋好長啊！跟住我瞓覺啦，睇你個樣好快啫。搞完啲高人就係掛住搞印度人，搞到冇曬氣。你都知道而家。係啊，佢成日都話嘅。我嗰邊都試過。哦，原來咩都試過晒。打波為名同西門一樣。唉，migration 個禮拜都 migration 啊，即係有啲嘢咁。我 migrate 去你入邊咁樣。我啲機場係one way 嘅。